窗簾，今日為大家介紹翻呢個高清回捲式嘅蚊網，咁佢係無障礙式。咁而家現場呢一幅個蚊網咧，佢高咧係3米高嘅。咁而家示範俾大家睇下啦。而家係打開咗個蚊網噶啦，見到蚊網噶啦。好，而家要收納啦。咁我哋安裝嘅時候咧，已經預翻位置去避翻呢個手把啦，咁去安裝嘅。所以咧，而家咁樣燙嘅時候咧，就唔會撞手把啦。咁同埋佢係無障礙式出入咧，就唔會棘腳咯，咁就會安全好多啦。好，跟住到呢個係智能窗簾，咁我哋用咗荷蘭嘅電機。咁佢可以支援到呢個Apple HomeKit、Alexa 同埋 Google。咁咧，我哋可以設定到佢係語音控制啦、平板控制啦、手機控制啦、Apps 控制啦，或者遙控控制、手燙控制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哋用遙控控制示範俾大家睇下啦。停，開，咁佢接觸點咧係好靈敏嘅，所以就唔會話有延遲嗰個感覺啦。好，呢個多功能房，咁客戶咧就揀選咗用呢個彩砂簾，咁我哋就都係用咗荷蘭嘅電機。咁呢個荷蘭電機嘅彩砂簾，佢用捲簾嘅電機咧，咁佢多咗一個配置，亦係佢最獨特嘅，就係可以用側邊呢個拉珠簾，拉佢，佢就落；拉佢就停，再拉佢，佢就上，係啦。好，跟住現場就用咗遙控控制，咁我哋用遙控嚟示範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佢電機咧，呢個都可以校速度嘅，佢有3個速度，有一個慢嘅速度，即係落嚟嘅時候慢嘅速度，咁有一個普通嘅速度，即係中間嘅速度，咁就係現有呢個速度。咁仲有一個係快嘅速度。咁一般我哋都係用翻現有呢個普通嘅速度就已經可以嘅啦。停啦，落啦，再落啦，再落啦，再落啦。咁因為呢個彩砂簾咧，你咁樣係遮光。再撳一撳佢就係透光，咁就會方便啲。好，長按佢就可以落嚟㗎啦。咁而家呢個彩砂簾個布料咧，用咗全遮光嘅物料嘅。好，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幫個客人安裝咗呢個高清回捲式嘅蚊網。咁呢個高清回捲式嘅蚊網咧係好容易拆出嚟洗嘅。咁我哋稍後補翻影片俾大家。咁而家試下燙俾大家睇下。